好，咁多位劉永生嘅家長，你哋好啊！咁啊，我都自我介紹先。咁我係 Growth 嘅 Derek 啦。咁啊，都for 學校嗰邊啦。咁其實學校都推動家長去用我哋 Growth 嘅應用程式啦。咁所以我都有以下呢段影片咧，for 一啲家長可能喺個註冊上邊或者安裝上邊都有啲問題嘅。咁啊，我都喺個影片入邊都詳細講一講啦。咁好，事不宜遲，咁我就開始我嘅部分啦。係啦，咁家長們啦都見到我個PDF 上面嘅資料啦，咁啊都呢度都溫馨提示咁多位家長啦，咁啊呢度我哋第一個部分我會講咗家長點樣註冊啦，點樣去關聯小朋友嘅一個流程先嘅。咁首先要做註冊要做關聯之前咧，咁緊記啦，要下載翻正確嘅應用程式啦。咁而我哋 Growth 嗰個 App 入邊咧，望到我個 Screen Cap 上邊，我哋個 App 個名叫 Growth AI，Growth AI。咁而喺個Store 上邊啦，咁你哋不論用緊蘋果電話又好，嘅 App Store 啦，用緊 Android 電話入邊嘅一個我哋叫 Google Play Store 都好啦，華為嘅一個華為商店，或者其他嘅電話入邊有 Google Play Store 嘅，咁都可以下載到我哋應用程式噶啦。咁所以家長唔需要擔心話download 唔到。咁而有啲家長再方便啲，咁直接去掃我右上角嘅呢一個嘅二維碼，咁其實就可以直接去到下載嘅嗰個頁面噶啦。咁而課家長嘅一個嘅使用上邊啦，咁我哋會有兩個部分嘅。第一個部分下載完之後，第一個部分你哋需要註冊你嘅賬戶。咁而家長個賬戶入邊，我哋點樣做註冊咧？咁家長嘅賬戶係用翻你哋自己個電話號碼做註冊嘅。咁呢個緊記啦。咁所以學校係唔會派一個賬戶派家長你嘅賬戶同埋密碼俾你嘅。而家長你自己嘅賬戶咧係需要自己做註冊嘅，咁呢個希望家長要留意啦。咁你哋下載完個應用程式之後，咁你會見到咧左手邊嘅位置係啦，你會見到學校用戶註冊及登入位置啦。我哋撳一撳註冊及登入呢一個位置嗰度，咁我會有一個嘅界面出咗嚟嘅。咁呢個界面上面咧會有三個部分，第一個家長及訪客，咁緊記你哋撳一撳家長及訪客呢一個位置啦。跟住喺下邊嘅地方會見到有四個大字叫用戶註冊，咁我哋撳一撳個用戶註冊先。撳完個用戶註冊之後，咁你見到我個熒光幕上面都叫你啦，好，請你輸入同埋驗證你嘅手機電話號碼。咁而我哋 Growth 入邊，我哋支援香港嘅電話號碼啦，中國嘅電話號碼即係+86嘅電話號碼啦，澳門電話號碼同埋台灣電話號碼，我哋都係支援嘅。咁你就按翻我個熒光幕上邊，手指1、2、3呢三個步驟。咁首先你先輸入你個電話號碼，跟住去撳呢一個獲取驗證碼。咁你撳完呢個獲取驗證碼之後咧，你個電話應該會收到一個4位數字嘅短信通知。咁你喺呢一個位置度入翻呢4位數字嘅短信嘅嗰個數字入去，跟住就撳註冊。咁註冊完之後，呢個電話號碼我哋註冊咗咧，咁就冇問題啦。咁冇問題之後咧，你就要為你哋嘅電話號碼咧去 set 一個嘅密碼。咁而呢個密碼你哋可以點樣 set 咧？咁我哋就淨係最少有8個嘅字符嘅啫。我哋中文、英文特別字符都係可以嘅。咁不過最少要8位。咁入完密碼，咁記得啦，密碼你係需要入2次嘅。入完2次之後，就可以撳下一步啦。咁你嘅賬戶就已經完完全全註冊咗啦。咁而下一步動作係做啲乜嘢咧？下一步動作你需要關聯翻你嘅小朋友，因為我知你個電話號碼係冇問題啦。咁但係我唔知道邊一個係你小朋友，咁所以你呢個時候就需要去做關聯子女嘅動作。咁係啦，咁關聯子女嘅動作入邊咧，咁我密碼設定完之後撳下一步啦，跟住你喺最左手邊會見到唔同嘅地區嘅，咁 for 你哋劉永生嘅家長啦，咁你可以揀翻可能係東區嘅資訊就可以啦。咁跟住你會見到有個頁面咧，就係輸入你的名字及點選關聯子女，因為個電話號碼嘅賬戶咧係家長你本人。
咁我就要你哋去設定一個嘅點樣稱呼嘅名字啦。咁好似舉個例子，我叫 Derek 嘅，咁我姓蘇嘅，咁呢個位置可能我就會入 Derek So，咁就 OK 噶啦。咁下邊左手邊嘅按鈕咧，好似熒光幕上面有個手指指住嘅嗰個位置，咁你就撳關聯子女。撳完關聯子女之後，咁喺學校嘅資訊入邊咧，應該就會俾咗你個仔或者你個女嘅帳戶密碼。咁你就按翻上面嘅資訊，喺同學仔輸入學生帳戶呢個位置，輸入佢哋個帳戶同埋密碼。咁輸入完咗之後咧，成功輸入嘅話咧，你會見到我以下呢個界面嘅。第一，你會見到係用一個家長身份去登入啦，關聯咗幾多個子女啦。咁望一望你個小朋友個名啱唔啱，個班別啱唔啱，同埋緊記望一望個學校名啱唔啱。咁如果一切資料無誤咧，就可以去撳下一步啦。咁撳完下一步之後，咁我哋 Growth 嘅帳戶入邊咧，我哋會有一個叫做使用條款同埋規則啦。因為啱啱家長你都見到就係話我哋個帳戶係要用你嘅電話號碼去開嘅。咁而依家個私隱方面咧，家長都比較擔心啊。咁所以咧，我哋有一個條款去保障翻家長啦。我哋唔會將家長個電話號碼外泄啦，唔會去賣資料俾第三方公司啦。咁所以亦都係關於個人資料嘅私隱條款咧，我哋會保障翻家長你哋嘅權益嘅。咁帳戶開完之後，其實個 app 咧，家長就已經可以正式去使用㗎啦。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就去分享我第二個嘅 PowerPoint 出嚟。稍等一陣，家長，我依家將個 PowerPoint 去分享出嚟啊。係啦，咁多位家長應該見到我個 PowerPoint 啦。咁而喺我哋成個 Growth 嘅應用程式入邊咧，咁家長最主要嘅一個動作就係每天嘅信息嘅檢閲啦，簽通告啦，同埋俾錢啦。咁仲有來年喺2526學年咧，其實同學仔咧每日嘅返放學都需要拍卡嘅。咁所以我哋都會有個通知去通知家長，你哋同學仔佢哋幾多點鐘已經到校嘅時間啦。咁呢個我哋都會有通知去通知翻家長，咁啊加住你哋一個安心啦。咁課個考勤上邊呢度我唔詳細多講嘅。咁信息部分可能有部分家長你哋本身都已經去用緊 app 嘅時候都已經熟習，咁我都唔詳細多講。咁不過最緊要嘅一個位置就係點樣俾錢呢個，我會喺呢個影片入邊講多少少嘅。咁我哋叫做 Growth Pay 啦，一個多元電子繳費系統啦。咁成個流程需要點樣做咧？同埋我哋支援緊啲乜嘢嘅繳費渠道咧？咁呢個都會喺影片入邊都詳細去講一講。咁第一個位置講咗我哋 Growth 入邊支援啲乜嘢嘅繳費渠道先。最傳統信用卡嘅 Visa 卡啦，Master 卡啦，咁呢兩個我哋係支援嘅。另外就係一啲最主要嘅繳費形式啦。第一個就係見到熒光幕上面嘅 Tap and Go 啦，即係當其時我哋去攞消費券嘅嗰個 Apps 啦。咁另外我哋支援支付寶香港 Alipay HK， 咁我哋淨係支援香港嘅支付寶嘅啫。咁所以有內地 account 嘅支付寶咧嘅家長咧，咁係用唔到我哋個支付寶去俾錢嘅。我哋淨係支援香港支付寶。咁呢個家長留意啦。唔係喎，有啲家長就話，我有其實我係內地嘅家長啦，亦都有內地錢包。咁如果我想俾人民幣點算？咁如果想用內地錢包咧，咁你哋淨係可以使用微信支付。咁微信入邊，我哋同步支援香港錢包、內地錢包都係支援嘅。咁不過用內地錢包嘅家長亦都緊記啦，因為微信支付入邊咧都會有一個嘅細則條款。咁需要你哋做個實名認證嘅。如果用個內地錢包去俾錢嘅話，咁所以緊記啦，用內地錢包嘅家長緊記要去驗證咗你哋嘅內地身份嗰個證明先，咁你先可以俾到錢嘅。咁呢個係微信入邊嘅限制，呢個唔係 Growth 嘅限制。仲有一個繳費嘅模式咧，就係轉數快。轉數快我哋都支援嘅。熒光幕上面雖然唔會顯示，但係等陣嘅 PowerPoint 入邊我會有講啦。
咁我哋成功用 app 嘅時候咧，咁都呢度都好快講一講啦。咁我哋 Growth 嘅系統入邊，我哋係同步地支援兩位主家長。簡單啲嚟講，通常主家長就係爸爸媽媽兩位主家長啦。咁佢哋有啲咩功能可以享用得到咧？佢哋可以簽通告，佢哋可以俾錢。咁如果唔係主家長咧，咁佢係簽唔到通告，俾唔到錢嘅。咁呢個位置家長需要留意啦。咁我哋見到喺張通告入邊，或者喺個 Apps 入邊啦，你會見到綠色嘅位置會有收費項目4個字嘅，我紅色框住嘅位置。咁你見到有收費項目咧，即係張通告係需要收錢㗎啦。咁呢個位置就家長要留意啦。咁我哋撳入張通告入邊嘅時候，中間嘅頁面你就需要去同學校講翻，就係話我同唔同意阿仔阿女去參加呢一個嘅活動。咁同意就撳同意啦，不同意就撳不同意啦。咁如果同意嘅話咧，咁需要俾錢噶啦。咁而俾幾多錢咧？咁我哋下邊都會有顯示嘅。撳完回覆之後，你需要去入翻一個叫回覆通告嘅密碼。咁入翻呢個回覆通告嘅密碼之後咧，其實就會跳去俾錢嘅頁面噶啦。咁啱啱講到，你撳完回覆之後，其實我會直接咧就去到一個叫做我哋叫 Growth Pay 嘅位置啦。咁Growth Pay 嘅位置，你就可以選擇你個俾錢方式。咁我中意用 Mastercard，用Visa 卡又可以，其他繳費模式都可以啦。咁呢度講一講唔同嘅繳費模式喺我哋 Growth 入邊個分別係啲乜嘢？咁第一個位置就係信用卡、Visa 卡、Mastercard 咧。咁好似我哋平時去做網上購物一樣。咁你需要入翻你個卡號碼啦，呢個第一個部分，好似我右手邊個界面咁樣，持卡人個全名啦，張卡嘅到期日啦，同埋個安全碼，咁喺卡後邊背面嗰3位數字，咁呢個你哋需要入翻啦。咁你哋入完之後咧，就會成功去俾到錢噶啦。咁如果係 for Tap and Go，支付寶香港，又或者微信支付嘅話咧，咁我哋就會直接跳轉去個 app 入邊嘅。咁所以家長跳去 app 嘅時候，直接去撳俾錢就可以啦。咁不過喺 app 入邊咧，你都需要去入一個叫做俾錢嗰個嘅密碼。咁如果密碼咧，for Alipay 又好 WeChat Pay 都好，應該係一個6位數字嚟嘅。咁入翻個密碼就可以成功俾到錢噶啦。咁如果係用轉數快嘅家長咧，咁我哋就會喺個俾錢嘅位置，我哋會顯示翻嗰個嘅二維碼出嚟。咁家長憑嗰個二維碼可以去翻你哋電話相應嘅銀行 App 嗰度做一個轉數快嘅動作就可以噶啦。咁而呢個二維碼咧，家長都緊記啦，我哋個二維碼係會5分鐘去 refresh 一次嘅。簡單啲嚟講，即係個二維碼你 cap 咗圖，我5分鐘內唔俾錢嘅話咧，個二維碼係會失效嘅。咁你係需要重新再獲取多次個二維碼。咁而二維碼俾錢嘅模式咧，好似大部分家長可能我哋而家交水費單、煤氣單，其實上面都會有一個繳費二維碼，咁 scan 個 code 就可以進行俾錢噶啦。咁亦都同家長講聲，家長唔需要擔心話會唔會俾多錢、俾少錢，因為我哋每一種嘅渠道，我哋都會有一個指定嘅金額讓到家長付費。簡單啲嚟講，家長需要再入，你哋需要俾幾多錢嘅。我有一個簡單嘅教學啦，我用匯豐做一個例子啦。匯豐 Apps 入邊，咁你撳入去匯豐啦，左下角會有個轉數快嘅一個俾錢嘅功能掣。咁我哋撳數碼俾錢，將啱啱你哋 cap 嗰張圖放上去嗰個框框入邊，跟住我就會自動顯示你需要俾幾多錢，撳確認付款就可以噶啦。咁一旦俾錢成功咗之後咧，我哋 App 上面都會有顯示支付成功嘅字眼啦，去提示翻家長。咁另外就係喺個 app 入邊，我哋會記錄咗家長過往你哋俾嘅所有嘅款項，係收緊啲乜嘢錢，大概呢一年嗰個支出係幾多錢。咁呢度我哋都會有顯示嘅。咁一啲嘅功能上邊啦，咁俾錢上面其實就大致上去到呢一度啦。亦都最後都同家長講翻聲啦。如果之後可能有任何嘅查詢啦，都可以直接聯絡我哋 Growth 嘅同事啦。喺 App 入邊，其實我哋都會有我哋 Growth 自己本身嘅 CS 嘅 WhatsApp numbers 啦，同埋我哋嘅 email 嘅。用嗰2個模式去聯絡我哋 Growth 嘅同事就可以啦。大致上今日個家長影片咁就去到呢一度啦。都多謝咁多位家長留心去睇呢一段影片。